老闆，我唔係老闆，我係呢度嘅管事，有咩需要？要幫朋友買啲藥。入得嚟藥材鋪，梗係買藥噶啦，細路。去瘀山去瘀高，邊樣見效快啲啊？做咩啊？佢受傷啊？點解會受傷㗎？打交啊？梗係打交啦，俾邊個人打啊？係我打傷佢嘅。咁就話係你個朋友？打完交咪變成朋友咯。咁你點解要打佢啊？老闆啊，不如你帶佢嚟。帶佢嚟敷藥。敷藥？帶佢嚟俾我打兜佢一鑊啊！等佢以後唔好話我哋中國人係差啲士兵。誒，你點知㗎？你啲同學仔講㗎嘛。而家啲街坊個個都知道你個名叫做葉問啊，你就威啦。細路，你學詠春㗎？詠春正宗，佛山贊先生第二代傳人。聽你咁講，你係找傳華個徒弟嚟啦？係啊。我仲以為乜嘢正宗，以為你跟五梅書大學嘅添。學咗幾耐啊？尋橋學完未啊？標指又學過未啊？咦，老闆，你都學過詠春㗎？誒，第一我講過我唔係老闆，我係呢度嘅管事。第二我係學詠春嘅，但係唔知係咪正宗，有冇興趣玩兩下啊？下次先啦。下次就冇時間啦，係就而家嚟。唔好啦啩，萬一有咩損傷。誒，咁你真係睇我哋啲老人家唔起嘅啫。嚟啦！管事先生。你師傅冇教你咩？同門交技，留力就不留手。做咩啊？睇我唔起啊？咁我嚟真㗎啦。細路，你冇嘢嘛？冇事。冇嘢啊？咁就嚟過啦。跟住我啲藥啊！喂，睇住我啲衫邊走啊！喂，你嗰啲都係詠春？我打出嚟嘅就係詠春。你嗰啲唔係詠春，師傅話詠春係手打7分，腳踢3分嘅，專攻下山路。唔好賴師傅，冇錯，傳統嘅詠春係以手為主，但係唔能夠一成不變嘅，變化咗嘅詠春變得更加靈活，有腳法，有術法，一招多用，招招實用。未知高人尊姓大名咧？我叫做梁碧，佛山人個個都稱我做先生碧。李書公梁贊就係我嘅伯爺。嚇！原來係師叔啊！咁我啲詠春仲算唔算係正宗啊？師叔真係風趣啦！細路，後日你再嚟呢度揾我啦。後日嚟呢度？你唔想學嘢咩？哎呀，梗係想啦！但係讀書期間冇咩多餘錢交學費。我有話要過收你學費咩？